財叔的晚年理財路。第四話，身後事安排篇，財叔的雲淡一生。綠色殯葬既簡單又環保，而且費用相對上比較低，可以話係而家新興嘅殯葬形式嚟。嗱，等我問下大家先。阿財，你有冇諗過自己身後事會想點搞呢？冇㗎，不過為自己作主又幾好喎，可以考慮下。寫遺願真係會令到我思考下人生。其實我都係想走得輕鬆啲就得㗎啦。係啊，人生別無所求，綠色殯葬就好似不帶雲彩咁。等我揾個機會同我啲仔女講下先。我參觀咗個綠色殯葬展覽，覺得幾好，又簡單又慳錢，唔想你哋煩。最近成日睇到啲綠色殯葬廣告，會唔會係呃人㗎？況且傳統葬禮好似比較體面啲喎。顧問，我啲仔女反對我揀綠色殯葬，點算好？你預定晒計劃同費用，都係想啲仔女輕鬆啲啫。我相信佢哋會明白㗎。每個人看待生死嘅態度都唔一樣，但係都有權利為自己嘅人生畫個圓滿嘅句號嘅。雖然我今日唔知聽日事，但係我都想為自己人生最後一程作主。我哋而家明白老豆你嘅想法啦。我哋都會尊重你嘅決定。